呢條橋咯。都起好啦，呢條先嗯係方便嘅。呢個唔係英，呢個有啲似英國嗰啲地方。我陰公標有冇？差唔多起好咯喎。係我諗過咗1年左右可以通車啦呢度。仲加一橛仔啊，中間嗰橛就起好啦。跟住就去百里就好近啦，知唔知啊？撩過去就到百里。係啊，呢度過去就百里啦。試咗整個喇叭嚇，一路踩單車又聽歌。整後面好靚㗎陳街水。好啦，要扶實咗電話啦。OK，我扶實翻啦。最後先買嚟啦。你睇呢邊嘅海充滿大靚嘅。而家呢個走過去就好近白。你出馬路啦。上車。揸實啦。OK。小心小心，知唔知？知。即係漁人碼頭啊！而家離開啦。咩啊？而家離開漁人碼頭啦。係啊。瞓啦。媽媽睇下。呢啲係咩嚟㗎？維修工地科，收垃圾。